今日帶大家嚟到位於太古廣場2樓嘅蘭香園。呢一間小店標榜住嘅招牌食物就係豬潤牛肉麵、金茶王同埋雞蛋仔嘅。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好多香港嘅街頭小食。我哋今日咧就會試下佢嘅話梅檸檬梳打，同埋唔同嘅咖喱小食，有牛丸啦、魚蛋啦，同埋豬大腸。我哋先嚟睇下呢一杯話梅檸檬梳打汽水嘅外形，係咪好吸引呢？一睇就知道係好冰凍，仲有好多氣喺裏邊。我輕輕轉下個杯，你見到杯底呢仲有啲話梅喺度，咁我特登擁爛咗佢，令到佢呢一陣間飲起嚟嘅時候更加入味嘅。由上邊望落去，你會見到有幾片檸檬。出邊20幾度，飲翻一杯有氣嘅檸檬梳打呢，真係好鬼舒服㗎。呢啲嘅天氣，你哋中意飲啲乜嘢嚟解暑呢？不妨喺留言嗰度話俾我知。除咗呢杯梳打之外呢，我亦都嗌咗一啲咖喱小食，有魚蛋啦、牛丸同埋豬大腸嘅。每一樣係3蚊，加埋呢就係9蚊。雖然係3蚊一串，不過佢都將佢擺晒落個碗度，方便我哋食嘅。我哋先試下個咖喱魚蛋先，食水就好夠啦。哇！呢個咖喱魚蛋好好味，佢係好有咖喱味，但係呢又唔係太辣噃。因為有一啲地方佢哋整嘅咖喱呢，係為咗想辣啲呢，就係咁加辣椒油。咁樣呢，對於一啲想食咖喱但係又怕辣嘅朋友呢，就食唔到啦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呢係好適合一啲想食咖喱但係又怕辣嘅朋友。好，等我試下牛丸先。呢一粒牛丸呢，其實嗰個大細呢，係同粒魚蛋差唔多大嘅。講開牛丸呢，以前喺香港逢係食一啲街邊嘅小食嘅時候，通常呢牛丸呢係會貴過魚蛋嘅。咁但係呢一度呢，如果係買牛丸同埋魚蛋呢，基本上價錢都係一樣嘅，一樣都係1串3蚊，每一串係有4粒，都唔知係牛丸賣平咗啊，定係魚蛋賣貴咗。然後我哋試下呢個豬大腸。呢個豬大腸望埋去呢，比較削咗少少，佢嘅切紋呢係比較斜啲嘅，呢個大斜紋嚟嘅。講起豬大腸呢，其實都有啲矛盾嘅。如果啲店鋪洗得太乾淨嘅話呢，裏邊就好似冇乜嘢食咁樣，食落去呢就冇乜咬勁嘅。不過咁，即使係咁呢，呢一間嘅豬大腸都幾好味嘅。不過，如果中意食豬大腸有少少質感嘅朋友呢，就會覺得咧呢個豬大腸呢就好似冇咗嗰種感覺。呢度除咗頭先嘅咖喱小食之外呢，仲有好多一般快餐店嘅小食，例如雞髀啊、雞翼啊、西多士咁樣。如果你都喜歡我嘅分享，歡迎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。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